Oops。有時一句不如試下，會帶你去到一個意想不到嘅地方，好似 SAVE 佢哋咁，就係呢一句就將佢哋由排球場帶到去認真試一場嘅舞台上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SAVE。Hello， 大家好啦，咁我叫 Vicky G 啦，咁我平時啲朋友都中意叫我為奇豬，我係一個追開 K-pop 同埋 J-pop 嘅人。大家好，我係 Ashley， 我係學咗1年 hip hop 同埋 jazz funk 嘅人啦，平時都好中意追 K-pop 啦，同埋跳一啲流行舞嘅。大家好，我叫 Stella， 我係學咗7年嘅中國舞，跟住我平時都好中意自學 K-pop 同埋中意睇 K-pop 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Ella 啦，咁我學咗4年嘅中國舞啦，咁我都好中意 K-pop 嘅，同埋好多歌都會聽下，例如廣東歌啊、K-pop 我都會聽下。因為我哋4個人嘅英文名第一個字夾埋成，第一個 SAVE。幾好聽，我哋係排球隊啦，本身已經係好熟悉對方，所以佢就揾咗我哋3個一齊跳舞咯。本身打排球都係一個好熱血嘅一種運動啦，你必須要一個團隊合作啦。咁覺得呢首歌好青春啦，咁我哋揀歌嘅時候都有特登諗過，邊啲主題會比較適合我哋自己每一個人嘅背景啊，或者經歷啊等等啦。我就係因為我家姐都係跳舞嘅，所以我阿媽咧都係一開始係逼我去學中國舞先嘅。一開始係唔中意，跟住後尾慢慢跳下就中意上咗跳舞啦。我係中意跳舞多啲嘅，咁因為跳舞嗰陣時係可以好開心啦，完全冇壓力嘅，同埋跳到自己想跳嘅舞，中意聽嘅歌係，即係會有一種成就感，因為好熱血咯成件事。比起跳舞我就中意排。我唔係唔中意，只係對比起我其他嘅興趣，即係打波有時候，即係可能佢哋會覺得打落去係好爽啊、好刺激啊，但係我係一個自由人啦，咁我淨係接波嘅時候，我都覺得，我接出嘅波就好大力㗎啦，有時候即係開心係開心嘅，但係都唔會話一個好中意，因為佢都會帶俾壓力俾我自己。我哋參加呢個表演比賽啦，都係抱住一個好放鬆嘅心態去嘅，所以我哋入到位都係意料之外嘅。我哋通常都係臨急抱佛腳嘅咯。唔係啊，即係呢個人唔得閒，嗰個人唔得閒，我又唔得閒咁樣，所以大部分都係屋企人。本身係好緊張嘅，但係同嗰啲朋友一齊上台，其實已經冇咁緊張咯。好開心咯！即係我哋真係夾得好少咯，即係可能2、3次就即刻上台，啲走位啊動作都唔係好熟悉，即係未夾得好好咯，所以比想像中差少少都係。我哋會俾心機練多啲舞，我會夾多啲嘅時間就練。1、2、3，亂咁嚟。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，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，follow 我哋嘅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YouTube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